裝修幫頭睇梁師傅唔使愁，大家好，我係 ST 梁師傅，今日同大家嚟到邊一度咧？呢度就係荃灣海濱花園啦。嗱，而家有個單位咧做緊全爆裝修啦，去到咩階段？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先。Let's go，Let's go。我哋而家入到嚟單位啦，咁你睇到有啲咩特別咧？嗱，油漆咧應該係過咗第三陣灰嘅，係未上油嘅，係啦，未上油嘅，睇到啦。點解會喂？有時點解我哋會喺第三陣灰就要同啲師傅傾咗先咧？呢個係有原因嘅，因為一上咗乳膠漆或者其他油漆上去之後咧，有啲位咧，譬如好簡單嘅，譬如佢呢度有一嚿嘢，假設咧有一嚿嘢凸咗出嚟啦，其實用砂紙揩就甩咗噶啦。咁如果咧係上咗油漆之後咧，其實係要省咗佢嘅，咁個工序同埋時間又花咗多少時間咁啊？我哋都係最後都係決定第三陣嘅時候都早少少就同個師傅夾咗啊！喂，咁停一停先，去幫我望先，因為上咗油錯晒咧就麻煩啦。咁啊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呢一個點解會做一啲電掣上嚟嘅咧？原因就係呢度應該係有一組櫃嘅。咁呢組櫃咧，咁啲線咧就係唔使，因為呢度一定係有放個空間落嚟做一個儲物啊，或者係其他諸如此類嘅作用啦，所以佢預留咗啲線槽嘅空間擺咗出嚟。咁第日咧，呢度就係個電視機或者電視機就擺喺度啦。咁啲梳化通常就擺喺度噶啦。咁我哋入到嚟睇啦，咁啊第三陣灰睇下成地都係灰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咁點算咧？咁大家會留意到咧，我哋踩出去咧，就會咧成地都係灰噶啦。咁我哋通常咧就有塊濕毛巾啦，呢度嘅。我哋一定要確保佢夠濕啦。係啦，確保佢夠濕咧，咁你隻鞋咧一陣間走咧，唔好成個走廊都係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出去就會乾淨啲啦。咁啊，啲朋友成日問我點解個水壺有咩用啊？呢個其中一個用處啦，係可以飲水之餘又可以做到呢個動作。隻大門就未換嘅。佢換咗個窗台石好似。窗台石係打走咗，係將會換嘅，就係未到。好多時候咧，啲朋友仔咧會擔心咧。個窗台石會唔會影響到漏水防水咧？但係今次好清晰俾大家睇到咧，其實原生嘅窗台石係黐住呢個位嘅，咁大家見到啦，係唔會影響到嘅，係分開兩件唔同嘅位置嘅。所以好多朋友會話：窗台石嘅時候擔唔擔心鑿穿啲防水層啊或者咩之類，其實係黐上去嘅啫，通常係擺上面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唔會影響到啦，大家唔需要太擔心。咁當然啦，都係嗰句啦。如果嗰個拆嗰個真係咁鑿咁啊，另計啦嚇，係咪先？咁啊都要講翻聲啊。如果唔係話任換都唔爛咁啊，真係大件事啊！我做油漆咧，佢呢度平晒咧，咁咧你做油漆啊省嘅時候咧，各樣嘢都方便啲嘅。如果製面凸晒出嚟啊，咁亦都話俾大家聽，點解好多時候電力完成嘅時候，可能係啲製面仲未爭嘅原因就喺呢度啦。如果你個電掣都係啲電線伸晒出嚟嘅，個個都擺晒喺度嘅，咁咪污糟晒咯。我係講膠紙包住得唔得咧？咁你其實調翻轉嚟講，其實喺做施工嘅程序嘅話，都係好阻住嘅哪怕佢係一個燈掣都好啦，你過嚟呢度睇下。哪怕開燈都好啦，佢哋都係咁樣擔住佢擺咗喺裏邊嘅啫，係啊。咁所以呢個時間咧，佢哋就會用個大掣去管晒成屋嘅開關。係啊，我哋見到咧，成地都雪去咗好符合呢個聖誕節嘅，睇下成地都係即係啲灰省晒喺度。所以咧，點解好多時候咧，呢一個就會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做裝修嘅時候油漆咧，點解唔可以喺屋企住啦？你睇下。呢個係第三陣灰，其實呢個情況係要經歷咗2至3次嘅，咁所以咧成屋都係好勁嘅，所以你無孔不入嘅。所以其實做喺屋企住緊嘅話咧，一鏟底批灰嘅時候咧，就會咁嘅整象係住唔到人嘅。大家千祈唔好去嘗試呢個工序，最少都做咗10日㗎啦。10日嘅話，你計埋禮拜6日就差唔多2個禮拜喎。咁2個禮拜嘅時候，咁你日日咁吸咧，其實都好辛苦嘅。呢一個咧，我哋睇到啦，呢個石又係換咗，係啦，打咗佢換咗㗎啦。咁呢粒粒突突嘅邊個會？佢哋咧，我哋裝嘅時候咧，係會搭咗啲英泥先，
跟住英泥砂漿咁樣拋咗喺度，跟住件石就會坐上去噶啦，放上去拍上去，咁啊拉翻平水咁就靚仔噶啦。咁啲邊咧就會多咗就擠咗啦。啲罅位咧太飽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填咗佢，然後再上面加翻一啲相應嘅顏色嘅物料去做，或者玻璃膠啦，咁啊去收翻個位嘅。大家會見我成日喺度摸牆啦，咁摸完牆梗係要洗手啦，係啦，因為成手都係灰啊嘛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點樣去釐定一啲油漆咧？我哋咧通常咧都會離翻一個距離啦，譬如好似1米咁上下啦嚇。咁目測啦，咁目測用咗眼睇咧，究竟會唔會有好多嘅一嚿嚿啊咁樣嘅？咁呢個係一個都幾重要嘅嘢嚟嘅。咁油漆出現嘅時候，會唔會有好多掃路啊、嗰啲掃痕啊？之前咧通常用咗眼去睇嘅，因為摸完之後用咗眼睇啦。因為而家睇起上嚟咧，就都靚仔平滑嘅，到後面先至再睇油漆嘅油上去嘅效果啦。咁有污糟其實係咪都可以接受啊？即係可能有啲位有污糟咗，佢之後佢會再用油漆遮到定點樣？污糟呢啲遮到。嗱，通常咧師傅油之前咧，佢用雞毛掃一掃先，係啦，咁之後就上油嘅。咁啊，譬如好似呢啲顏色咧，佢呢啲顏色咧油漆就會遮咗噶啦，所以唔需要擔心嘅。梁師傅，我想問下點解有啲咧又有腳線，有啲位又未裝腳線？嗱，呢啲咧大家會睇到嘅。點解未裝腳線咧？因為咧佢未裝鐵隻門啊，隻門咧咪側邊有條線嘅，拼咗埋佢先知道距離噶嘛。係咁你唔知道長唔知道短噶嘛。譬如呢度兩隻門都未有嘅，咁所以佢碰到去嗰邊咧都呢邊就未有啦，呢邊都未有嘅，因為個門線係幾深啊，做咗出嚟。咁當然係有數嘅，咁當然係做咗之後，然後再碰上去咁啊，嗰個效果係最理想啦。呢啲門口咧、門口位啦，絕大部分都唔會裝住嘅，大概1尺以上啦，都留翻，因為呢啲定咗啦。如果咪冇嘅話，譬如呢啲咪留翻一成支咯，因為啲腳線通常係2尺度啦。到最後啦，我哋見到個對講機啦，好多時候咧，好多業主咧第一時間咧就會覺得，唉，唔好搞個對講機啦，我都唔係好想用。有啲就話留翻啦，我第日有機會會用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當你做晒全都好靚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係偏咗舊嘅，即係個顏色啊。咁佢點做咧？嗱，大家可以問一問管理處，呢個叫做對講機或者叫 intercom 啦，有冇得賣，或者要更換幾多錢？因為同承辦商佢哋有晒啲資料嘅，係問下幾多錢，應該1000零到2000零蚊左右啦，要視乎翻每個屋苑唔同。咁有啲客人就咁做啦，有啲客人唔係嘅，我 cut 咗佢先，用我冚翻住佢。第日下一家想賣樓嘅時候，先至再開翻俾人睇，話呢個位啊，咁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，你要駁翻去啦，即係擔心啊嘛。咁有啲朋友唔係嘅，直情封咗佢咧，唔用啦，係啦，即係諸如此類。咁大家個選擇會唔同啦。咁視乎翻你自己嗰個中意嘅程度係點做啦，係啦。咁呢個都係要做少少決定啦，因為有機會咧拉咗出嚟之後咧，又要再執個油啊，咁就會多咗少少工序啦。梁師傅，我想問下，譬如假設客人三心兩意揀嗰隻色到諗下攝高落枕頭啦，我諗又想轉喎，咁有冇得話邊個喺個最敏嘅時間可以改啊？嗱，其實咧呢啲情況都有遇過嘅，咁咧通常係點樣咧？就係有個業主啦，佢哋想油可能係油粉紅色，咁出咗嚟嘅色咧會好深色。嗱，咁記住啦，油漆已經買晒啦。第二，如果個施工已經開始咗啦，又或者係已經油咗啦，呢度一定係要有一定嘅費用產生咗嘅。咁去到出咗嚟啦，個效果唔係咁中意。嗱，首先要睇下個期可唔可以即係自己搣到自己心水先啦。第二嘅話，如果嗰個底色係淺色嘅話咧，你想換一隻深色嘅話，遮上去咧就好簡單嘅啫。如果調翻轉你係深色，想油翻淺色咧，嗱呢一個就會可能會爭少少。點解咧？就可能係要油2至3浸，甚至乎4浸都可能先遮到啊。咁呢個要到時睇下個情況係點樣去同大家個衍生嘅費用啊諸如此類。咁相對嚟講，喂，我鏟過喎，我咪需要鏟過晒去做咧？嗱，真係有時就未必需要呢個動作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候咧就係我哋擔心佢個底揦得唔實，做得唔好，我哋先至上去鏟咗佢，油過做過。咁調翻轉你上面嘅色面油咧，我哋嘅色面油啦。咁你係因為我個顏色係唔中意嘅話咧，係轉翻色嘅啫。咁係會厚咗嘅，但係係咪真係需要鏟過咧？我就建議大家唔好咁做啦，因為個樣時間啊，大家都知道係會變咗好長，同埋
花咗好多時間去做啦，呢個大家要記住啦。即係寧願揀錢，起碼都有補救。其實都係爭1浸至2浸嘅功夫咯，係啦。淺色嘅話咧，譬如好簡單白色啦，係咪？白色我想去油灰色嘅話，咁其實可能1浸2浸就遮晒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灰色上面油白色嘅話，係有機會會2浸啊3浸就會見到個底。可唔可以溝淡咗個灰色咁樣？唔同咗嘅，你又唔好咁講。係啦，嗱，今日師妹你好多問題啊，係啦，咁我哋今日見到大家睇到啦，就係油漆第3浸灰嘅時候係個景象係點樣啦？咁啊，當中我哋見到嘅嘢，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特別係分享咗啲腳線啦，同埋對講機嘅問題啦。我哋今日分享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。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